5月份我聽咗一場 open mic，佢就係今次我要介紹嘅表演者。接住落嚟就睇下我哋嘅訪問啦。我叫做 Peter， 係 Peter Wong， 啲人叫我做黑超皮蛋。Peter 係我真名嚟嘅，我係 Peter， 我係你哋嘅黑超皮蛋。如果講棟篤笑呢啲咧，就係今次係真係表演第3次。第一次係幾耐之前啊？大概我當佢個零月之前。個零月之前你已經玩咗3次啦？係啊！哇！好開心啊！我嘅老師啦、師傅咧就係咖喱啦，Gary Sir 啦嚇，咁佢咧就話説咧，早前啊喺大陸咧就比賽就輸咗俾一個人，嗰個係盲人，係啦，係嗰個人佢就輸咗咩説話咧？到最後尾咧，佢要拉票噶嘛，係啊，咁啊嗰個嘅盲人咧就出嚟咧，佢咁講嘅，佢話。其實咧，我所有嘅對手，我係看不在眼內咯，全部拍手，跟住高分。哦。咁咧，佢當時佢就覺得好 impress。咁佢自己就俾咗自己一個嘅挑戰，佢話佢希望有朝一日咧，佢可以開班教一啲嘅新名人。係啦，嚟到即係講棟篤笑。結果咧，佢就輾轉咧就認識咗我，咁咧就叫我同佢一齊去合作咧，就搞咗一班，咁我就揾咗一啲 my friend 一齊去學。第一次玩嘅時候咧，就都係有少少緊張，係啦，有少少緊張，不過好快就冇事嘅，因為咧就即係睇唔到就好好喎，即係睇唔到個 audience 咧，人哋秒你都唔知啊嘛，即係所以咧就好快就好陶醉喺我自己黑暗嗰度咧，就講下就好開心，就冇事。咁頭先你提到話好緊張，你點樣克服個緊張啊？其實所有嘅緊張咧係預備嗰陣時候緊張多啲噶嘛，係咪？你預備咁你係幻想咗好多恐怖嘅情況係唔會發生嘅。咁到真係開始嘅時候，其實根本就冇嘢。又睇唔到人哋，咁啊更加冇嘢。習慣晒㗎啦。習慣晒冷場。因為咧，我做一個盲人咧，成日都有冷場㗎。嗰啲咧朋友啊，同我講嘢咧，我又唔記得話俾佢知，我行開咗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睇點啊？最近你個性病點啊？點解今日咁安靜啊？其實我同啲垃圾桶講嘅，大部分時間咧就係沖涼房表演。我咧就係Peter Wong 啦，人哋叫我做皮蛋啦，黑超皮蛋啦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咧就係14歲嘅時候咧，就係睇唔到嘅。咁啊，睇唔到之後咧，係非常之唔開心，非常之唔開心，係啊。咁後來咧好好啦，有好多人幫我啦，嚟到表勵我啦，有信任我幫我啦。咁結果咧，慢慢咧就得翻咁樣。咁啊，後來有機會讀書啊，做嘢啊，咁咧就我又喺微軟嗰度做工程師啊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做 social service 啊，即係咁樣。係好開心。不過咧，我發覺仲有一樣嘢咧，其實咧，我自己嘅殘疾咧，令到自己個自信心本身係好差嘅，自我形象真係好差。咁啊，上帝幫咗我啦，好開心啦。不過都未夠。我咁講咧，最近阿 Gary Sir 幫我，呢個係真嘅，因為咧，我發覺咧，棟篤笑啊，係一個嘅人生嘅唔同嘅觀感嚟嘅。係啊，如果你係棟篤笑，你站得台，你已經唔係再咁介意人哋
我哋話棟篤笑咧，就係、最喜歡咧就係人哋奚落啊嘛。你都係能夠俾人哋奚落，你仲怕啲咩咧？咁咧，所以咧我都好多謝阿 Gary， 我都希望我同意阿 Gary， 我同意埋阿 McCartney 嚟嘅。係啦，就係咧，我覺得阿 Gary 就講㗎，譬如大陸啦，脫口秀比較 popular 啦，買飛去睇啦，香港仲未到呢個文化，真係未嘅。我覺得喺香港好值得推呢個文化，尤其是呢個文化咧係帶到去俾嗰啲憂傷的心靈，係啊，孤獨的心靈，咁就可以讓佢可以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下呢個人生。